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咧老豬手。咁呢個豬手咧，我喺街市買嘅，佢咧就似我哋香港買到嗰啲咧德國鹹豬手。咁我問店主咧，呢個有冇鹹味？咁佢就話冇嘅。不過我睇說明咧係有鹽嘅。咁一陣咧我就會淨係俾生抽、老抽落去。咁睇下攞咗出嚟佢夠唔夠鹹，我先再加味道。咁我就會用呢啲香料包啦。呢啲香料包咧，裏邊咧已經有齊晒咁多香料，都係我老公喺香港帶過嚟。咁啊有啲薑啦、紅葱頭、蒜頭同埋葱嘅。咁我就會用呢個電飯煲爐。呢個電飯煲咧，都係我老公喺香港帶過嚟，我哋而家香港用開嘅。豬手出一出水先，俾啲薑啦、葱，一湯匙嘅紹酒，水滾之後出水5分鐘。咁我哋落啲薑喺個煲嗰度先，乾葱頭、蒜頭，落啲葱、豬手、香料包，加熱水。我呢度大約加到佢7成滿，適量嘅冰糖，1湯匙嘅生抽，1湯匙嘅老抽。咁因為唔知嗰個鹹味啊，我煮完1個鐘咧，我再試一試個味，先再酌量加翻個生抽或者鹽落去。咁我呢個咧就揀咗係慢燉2個鐘。你哋因應自己嘅電飯煲功能咧去調節嗰個時間。咁如果係用明火咧去滷佢咧，就用小火滷佢1半至2個鐘。最好咧就可以焗佢咧4個鐘，咁啊等佢更加入味。咁依家咧就燜佢差唔多1個鐘。咁我要轉一轉個身啦，同埋咧，我想試一試嗰啲肉咧本身有冇鹹味嘅。佢呢個咧本身係冇味嘅，咁我要加翻啲味落去。
加多2湯匙嘅生抽，適量鹽，個色又比較淡啲，加返1湯匙嘅老抽。咁我開始嗰陣時唔記得加酒啊，咁啊加返1湯匙嘅酒落去，呢個係紹酒嚟嘅。繼續再撈多佢1個鐘。已經好腍啦。如果你有時間咧，可以唔好打開個蓋，焗佢1個鐘，或者咧你想浸佢耐啲咧，可以攤涼咗擺雪櫃，咁浸佢4個鐘都得嘅。等我試食一下先。呢個滷水汁咧好香。我問我老公喺邊度買咧，佢話喺淘寶買嘅。手咧喺街市咧，我就買咗3.5英鎊，咁佢有啲熟噶啦，已經係烤咗噶啦，就買3.7英鎊。咁我覺得佢個味咧，除咗冇鹹之外咧，佢都好似我哋香港買嗰啲德國鹹豬手嘅。好好味。